邊行有啲啊！我哋今次跟齊咗，覺得盡量跟到前面嗰個節奏一樣，所以佢一見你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即刻跟翻佢啦。而家係練習變身嘅速度嘅，我想要拖慢啲喎，預備，加後嗰邊速度控制，預備。點解一齊食飯？多唔爽都要食喎。係啊，好肚餓㗎。覺唔覺得咁？係啦係啦。翻換衫咯，我會翻換衫咯。有嘢話。嗰邊錄啊，嗰邊。哦，好。盡量提先，講佢啲出水入水嘅時間一樣，出水入水嘅時間同樣，全部一樣，呢個一齊。係啊。放慢，放慢，放慢。